親愛嘅天父，好多謝你賜俾我一位溫柔良善嘅母親，佢嘅歷練令到佢明白事理，佢成日都以禮待人，唔會口舌之爭，亦都唔斤斤計較，用虧損嚟衡量同人之間嘅關係。循循善誘亦係佢心中嘅力量，令到屋企人中意跟隨佢嘅引導，成為我哋前路嘅明燈。天父，母親係我哋屋企入面最大嘅福氣，令到一家人可以喺佢嘅照顧入面得着福樂。求你將屬天嘅慈愛充滿喺佢身上面，令到母親知道慈愛能力係嚟自於你，又賜俾佢在世長壽，可以睇到自己喺屋企入面所結嘅果子，令到佢心滿意足。奉主耶穌之名禱告，阿門。他開口就發智慧，他舌上有仁慈的法則。箴言31章26節。